好，今節咧我哋就介紹下點樣用個 PC 嚟駁翻我哋個 3D printer。咁咧就首先其實我哋頭先已經將嗰啲硬件咧，reset 平台啊、打印嗰個 reset 板啊、調屏啊，全部做好晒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將個電源線插上去啦。咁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一定要插埋條 level cable，因為咧我哋第一次咧就冇辦法可以用 WiFi 嚟駁住部電腦嘅。咁所以一定要插翻條 level 先。咁插咗之後咧，我哋就開咗部機啦。咁大約就要等1分鐘。咁前邊個 OLED 咧先至會有顯示。咁佢顯示啲咩咧？就會顯示4組數字嘅 IP address 嘅。咁我哋攞到嗰4組數字嘅 IP address 之後咧，就可以喺 PC 度咧開個 browser。咁然之後咧就將個 IP address 入落去，咁我就可以成功駁到我哋部電腦噶啦。咁如果你唔想咁打嘅話咧，其實可以咧喺呢個位置咧 click 呢個網路呢個 icon， 咁佢就會 browse 晒你成個 network 裏邊可以共用嘅資源。咁佢就會發現有一個咧Photonic 3D 嘅 icon 喺度嘅，呢個就係我哋嘅 3D printer 噶啦。咁我哋咧只要 click 佢，咁就可以直接駁到噶啦。咁有陣時咧佢出咗嚟咧就會出咗嬲9091嘅。咁咧就有陣時佢會自己駁得到嘅。如果佢出唔到咧，我哋就可以自己打上去啦。咁呢一組咧就係我頭先抄出嚟嘅 IP address 喺 OLED 度。好啦，咁啊揼咗上去之後咧，佢就自動駁咗，唔需要 lock in 嘅。咁我哋而家第一件事咧就係將佢轉駁住個 WiFi router，因為我唔想以後個 printer 咧有條 level cable 駁住啦。咁一條 power cable 就已經可以令到個 3D printer 操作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嘅。咁我撳一撳 setting， 咁入到嚟咧，佢第一件事咧，佢就會自己喺個 level 上面咧就抄晒你所有嘅 WiFi 嘅 router 嘅 SSID， 然之後 list 喺呢個位置咧就俾你自己去揀嘅。好啦，佢而家揀好咗啦。咁咧就呢啲咧，佢冚唪唥都係喺呢個範圍裏邊去 detect 到嘅 SSID。好啦，入咗 password 之後咧，撳呢個掣，咁然之後等大約係等半分鐘到啦，咁佢就會駁好我哋個 3D printer，然之後咧就會有個 pop up 嘅dialog box 咧喺度話俾我哋知，就話佢已經係可以轉做 WiFi 噶啦。咁我哋就要等啦。咁喺等嘅期間咧，介紹幾個功能啦。咁呢度咧就其實有個 dashboard 啦，其實基本上咧就係頭先我哋見到第一個畫面嚟嘅啫。好啦，咁咧佢就已經駁好咗啦。咁佢就會話俾你知，叫你 unplug 嗰條 level cable， 即係掹走條level 線，咁就得噶啦。好啦，咁我撳咗 cancel 先。好，而家我走過去掹咗條 level cable。好啦，我就掹咗啦。咁掹咗之後咧，其實咧就有啲機有啲 network 咧就會重新再派個 IP 俾個 WiFi 嗰個connection 嘅。有啲咧就可以用翻舊嘅 IP， 咁咧就視乎你個 router setting 啦。咁我呢個咧就好似就冇變啦。咁有啲變咗嘅話咧，我點咧就可以喺呢個前面個 OLED 度咧就攞翻個新 IP， 然之後喺呢度揼翻落去，咁啊駁到噶啦。咁因為我呢個咧就 set 定咗佢係一個 IP， 就一定係派呢個俾佢嘅，咁所以咧就我唔需要再煩噶啦。咁 dashboard 呢度咧其實就係有4大功能俾你揀嘅。咁咧就首先我哋入去睇下 printer。好啦 ，printer 我哋喺部機咧 predefine 咗已經有一個係H-Cube 嘅2K 嘅printer driver 喺度。咁咧我自己個人嘅習慣咧就係我自己會印 0.05 嘅 layer 層高或者 0.1 嘅。咁咧我就通常我中意咧就 set up 咗2個唔同嘅 profile， 咁就方便日後揀嘅。咁只要點做咧就我掂一掂呢一個 default 呢個，然之後我撳 create。咁撳咗 create 之後咧，佢就俾個新名啦。咁我呢個咧我就改 0.05 mm。
係啦，方便我自己記嘅啫。跟住撳 save。好，咁跟住咧，我哋咧就 refresh 佢一次。嗱，撳一撳個 F5之後咧，佢 refresh 咗個畫面，咁你見到你而家有兩個 printer driver 喺度噶啦。咁一個就0.05mm 嘅，咁我再 create 多一個啦。應該要先 kick 咗我嗰個，佢就會 copy 出嚟嘅。好啦，呢個就0.1mm 層高噶啦，而家撳 save。好啦，咁啊又撳 F5 refresh 咗畫面啦。咁咧而家有3個 pin driver，咁我就為咗唔想混淆咧，我就會 remove 咗佢。好啦，咁而家咧就有2個喺度噶啦，但係呢2個 setting 都未啱嘅喎。咁咧我哋首先睇下0.1嗰個。好，0.1嗰個咧，呢個 setting 係咩用嘅咧？咁第一件事呢度咧就係個層高嘅設定，每一層就係0.1mm嘅。咁呢個即係話唔使搞佢啦。咁而佢個曝光時間咧就係每一層，呢個係 millisecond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減3個0嚟睇，即係話10秒呢度。好啦，咁咧就佢 first layer 有幾多層咧？呢度咧就 set 咗2層嘅。咁而 first layer 每一層係幾耐嘅咧？咁就係40秒嘅曝光時間啦。即係話佢印嗰時咧，首先頭2層咧就每一層都用40秒嚟曝光，跟住咧其餘嘅層數咧就用10秒嚟曝光。因為我哋想最初咧佢黐嗰個 ZEST 平台個底咧黐得比較實啲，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一定要用多啲嘅時間，令到佢曝光之後咧就黐得緊啲。如果唔係扯下你會甩㗎啦。好啦，咁呢啲咁嘅 setting 咧14402.560咧，大家就唔好改佢啦，因為我哋嗰個2K 嘅 screen 咧就係14402.560，不過有一個特別就係佢係打洞嘅。好啦，咁跟住嚟到呢度啦。呢度咧就係佢開始嗰陣時會做啲乜嘢。如果你打人開始咧，佢就會 set 佢個 unit 去 mm 啦。咁咧就跟住咧就佢會將嗰個 ZEST 平台去翻 home 嘅 position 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話，當你撳編之前咧，一定要確定你個 ZEST 平台上邊咧，千祈唔好遺留啲打印件啦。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壓落你 LCD 個 display 嗰度咧，就會壓爆佢噶啦。因為你一開始編，佢就會行 G28 就會空翻去翻最底嘅位置，即係話距離嗰個 LCD 嘅面咧，其實係冇距離。跟住咧，佢向上褪0.1mm 就開始打印㗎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到呢個啦。咁咧就係話佢應該下邊呢個係啦。打完之後佢做啲咩咧？打完之後咧，佢就會將嗰個 UV LED 燈閂咗佢，咁同埋咧，佢就會將個 ZEST 平台向上升20。其實我覺得唔係好夠嘅，通常我中意升高啲，升50，咁就方便我拆件用嘅，係啦。咁如果我改嗰啲嘢嘅話咧，第一件事你一定要撳 save， 而你要改啲 setting 咧，一定係個 printer未 start 之前，即係話咧，你呢度咧唔可以撳 start。一撳咗 start 嘅話咧，咁你呢度就改唔到噶啦。所以咧，而家你見啦，佢係未 start 嘅呢個 printer，但係我就 highlight 咗呢個0.1啦嚇。咁我就可以落嚟呢度改好之後，記住撳 save。但係佢冇乜反應㗎，所以其實真係唔知佢 save 唔 save 到嘅。好啦，咁另外呢邊咧就亦都有啲 setting。咁係咩 setting 咧？呢度咧你可以揀唔同嘅 profile 嘅。如果你超過一個，咁但係我呢度通常我會跟翻佢個 layer 層高嗰個 profile，我唔會立亂搞佢噶啦。好啦，呢邊就係講緊咧，佢每一次個 ZEST 升高嗰陣時，升高幾多咧？咁因為佢呢個 logic 咧，佢就係話頭嗰幾層個 first layer 咧，佢就升高5mm 嘅，跟住其餘嘅層數咧就升高3mm。咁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就自己喺度改啦嚇。好啦，速度咧，佢就係上升嗰時咧就係30mm每分鐘，而下降咧就60。
通常我哋呢類咁嘅光敏 3D printer 咧，上升一時咧，盡量要慢。你可以 set 25或者 set 20都得嘅。慢咧，佢就對於佢離層嗰時咧，就會成功率大啲嘅。好啦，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嗰個曝光時間，頭一層用幾多，跟住其餘用幾多。不過咧呢度咧嗰個 logic 有少少錯嘅，咁我就順便喺而家改埋佢啦。咁佢其實咧佢呢度咧就佢寫咗 constant 2喺度，即係話換句説話咧，你呢度咧你寫乜嘢咧呢個位置咧 first layer 你揀幾多層咧都冇用，佢都係有效係2層嘅啫。咁所以咧我就要將佢個 variable 咧就會 set 擺翻落去，將呢一個 number of first layers 就放翻落呢個位置，代替咗個2，咁佢就真係會跟你個 setting 嘅自動去做啦。有一件事最緊要記住，撳 save。好啦，咁撳咗 save 之後咧，就應該我哋要搞嘅嘢咧就搞晒㗎啦。咁即係話呢個0.1mm 呢個咧就用得㗎啦。好啦，改埋個0.05mm 啦。0.05mm 咁咧，我哋咧如果用翻10秒嘅曝光時間咧，就會太多㗎啦。咁我哋咧就改8秒，8000就即係8秒啦，因為你係 millisecond 計㗎嘛。咁第一個 layer 你可以改可以唔改，咁或者唔改啦，等佢黐實啲啦嚇。好啦，咁改好呢度，記住撳 save。佢係呢個部分嘅 save 嘅啫，因為我淨係改咗呢個部分。好啦，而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部分嚟嘅。咁頭先記住咗啦，就話佢打完之後升嗰個高度，我自己個人嘅喜好係中意高啲嘅。咁所以咧，我呢度咧我就會 set 翻50啦。咁 set 好之後咧就撳 save 啦。同埋仲有呢個位置，佢之前咧佢就寫咗 constant 2喺度，咁其實就錯嘅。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就要加翻改翻正佢，將個2變翻個 variable， 咁佢就會自動根據我喺左邊嘅 setting 咧 set 幾多咧，佢就會自動同我翻落去噶啦。好啦，咁呢兩個 profile 我 set 好晒噶啦。好啦，咁跟住咧有咩做咧？就係我要上傳我要打印嘅 file 啦。咁啊撳呢個，佢 default 就有一個喺度嘅。不過咧呢一個咧就我覺得就唔啱用嘅。各位最緊要就係 delete 咗佢先。好啦 ，delete 咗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要上傳我哋個新嗰個 file。撳完之後咧就揀我嘅檔案啦。咁我個檔案咧就放咗喺 C。好啦，呢度咁我哋唯一能夠打印嘅檔案咧係一個 zip 咗嘅 folder。個 folder 裏邊係啲乜嘢嘅咧？其實就係一啲已經切好片嘅影像嚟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只可以揀呢一個。其實就係將呢個 folder zip 咗就變成呢個嘅啫。咁然之後我將佢上傳，然之後撳 upload。好啦，佢行到100% 啦，咁你可以撳 cancel。嗱，咁我哋嗰個 file 咧就已經上載咗嚟呢度啦。咁如果我哋有幾個嘅話，我可以 list 喺度，得閒我將你揀邊個就打邊個啦。咁但係而家我哋唔可以撳編嘅喎，因為點解咧？佢個編塔未 active，因為我哋喺個編塔呢個位置咧，我哋未揀我哋嘅編塔。咁因為我頭先嗰個testing file 咧就係 set 咗0.1mm 嘅，所以我揀翻個編塔就0.1mm啦，然之後撳 start。好啦，等一陣，咁佢就已經成功 start 咗個編塔噶啦。咁我哋咧先至可以利用呢一個UI 咧去 control 我哋嗰個3D printer 嘅。咁有一樣嘢留意就係話，當你個編塔新開咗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就唔可以將佢移動佢嘅，一定要第一件事要撳咗 home 先嘅。佢一定要知道自己 home 嘅位置，然之後你先可以向上向下褪佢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我再三強調，
你一定要確定你個打印平台真係上邊冇嘢，或者你個槽底係冇啲廢物留喺度，你先至好撳空。如果唔係，你諗下中間有嘢而你撳空嘅位置咧，就要歸零啊嘛。咁一壓落去咧，個 LCD 就會爆噶啦，因為個 LCD 係一件好薄嘅玻璃嚟嘅啫。好啦，我收咗 printer 之後咧，我哋可以翻嚟呢個位置，然之後揀我要印嘅 file， 跟住咧我就撳個編。咁佢就會開始編㗎啦。個編 job 咧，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見到嘅。咁只要我哋掂一掂佢，咁佢就會喺呢度。當佢印完第一層之後咧，呢度嗰個影像就會出嚟㗎啦。咁如果你有裝到個 camera 嘅話咧，你可以喺呢度同佢影相啦，可以喺呢度睇個 live 嘅 video 啦，或者你同佢錄影啦，都可以得嘅。好啦。咁就呢個remote 去控制呢個 3D printer 咧，咁大致係咁多啦。咁就有其他嘅功能咧，各位各自去摸索啦。